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今條影片咧係想講下 SMH 呢隻ETF 嘅，咁究竟係做啲咩啦，同埋點解睇好啦，同埋啦佢嘅走勢咧相對上比呢個 QQQ 更為強勢嘅。咁但係咧當中亦都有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波動性較為大。咁而家點睇而家個究竟呢個 ETF 係啲咩啊？同埋後續睇唔睇好啊？同埋而家係咪一個好入貨嘅時機咧？咁多個嘅啦，不作任何投資建議，純個人分享。錄影時間咧，2026年4月14號星期二下晝嘅2點12分，QQQ 做緊617嘅啦，最高見過626啊！你冇聽錯，咁都係咧。之前同大家講啦，升咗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我之前大概都係喺600蚊度啦，一路跌一路買嘅，咁心情咧都唔係話咁容易去平復嘅。咁最主要原因都係兩個啦。點解買入咧？第一就係嗰個RSI 去到低嘅位置啦，第二啦就係呢個流動性升緊啦，第三咧 VIX 去到30以上咧都係個非常之唔錯嘅機會，但係咧而家就唔好啦，我覺得字唔好啦，綠色咧去到咁深色，一轉淺色咧就係有機會危險噶啦，所以咧絕對唔好嘅，咁所以升幅大概而家都由最低550定560左右咧都有1成幾嘅收穫噶啦，咁而家啦。咁今集想講咩咧？另一隻更加犀利叫 SMH， 俾大家望望啦。SMH 咁已經超咗新高啦。咁最高咧上一次咧426蚊啦，而家去到444蚊噶啦。呢隻咧就係呢個晶片股啊，晶片股嘅 ETF 啊。咁所以咧你個大包圍究竟有啲咩咧？咁今集咧你個第一個 PDF 檔啊，即係呢個課程啦。咁裏面咧有製作緊啦，我一陣將啲影片咧就會搭上去啦。咁大家咧。就咧喺呢度撳翻開啦，咁有個 PDF 檔1啦，咁亦都有 PDF 檔2同3咧，都係一個會員嘅部分啦。咁我哋即刻撳嚟睇睇先。咁呢個咁嘅 SMH 咧，究竟買緊啲咩咧？亦都點解咁強勢咧？唔使講啦，而家晶片就係 AI 嘅靈魂所在。而呢個咁嘅SMH 咧包埋輝達嘅，咁所以咧嗰個叫做分散程度咧相對較高啦，咁確定性較為高啦。假設有個輝達唔好嘅消息啦，咁導致成個輝達都有比較大嘅一個波幅，咁但係咧相對上 ETF 咧唔係單一隻股票嘅咧，咁我覺得買個確定性啦，同埋買個量咧都係多少少嘅。咁而家即刻睇睇啦，咁佢包啲咩咧？咁當中咧輝達佔20%啊，同埋咧最緊要呢個 TSM 啊，點解咧？因為 TSM 咧就係嗰個台積電啦，而台積電咧有兩隻嘅，一隻咧就係俾大家望望下。一隻咧就係台灣版一隻咧就係呢個美股版，計翻嗰個匯率咧一樣嘅，佢話每股咁，但係咧 TSM 嘅少少叫做日價嘅因為你哋買唔到嘛，咁所以咧買唔到台灣股票咧就買呢個，所以台灣股票靚仔少少嘅走勢，咁都唔緊要啦。咁最主要咧就係一個 package 有晒咁多隻股票嘅一個大集錦啦，咁當中嘅 ASR 啦，即係光刻機啦。咁全部都係全世界最大嘅。而點解晶片股爆升唔使講啦 ？AI 用嘅 token 量咧，唔係直線，係一個叫做 exponential 爆炸線啊，非常之簡單。以前一問一答咧都係唔係用好多 token， 而家成部電腦咧俾佢自動去 run 咧，係會用超多 token， 一個人都會越用越多咯，只會越用越多，唔會越嚟越少。就好似小伙子咧整呢啲片整呢啲咁嘅YouTube 頻道咧越嚟越少。所花嘅時間咧，相對上比之前少咗好多，因為有呢啲 AI 同埋咧有個即係寫梯圖寫 description 咧全自動喎，俾個俾個權佢啦，佢就幫你搞晒啦。咁所以咧越用越多嘅呢啲 token，咁所以咧話俾大家聽咧，尤其是而家 Cloud 咧嗰個實際應用咧落到地咧，我覺得啲人用得更加癲咯。咁所以咧嗰個 AI 嗰個趨勢，令到嗰個 token 用嘅算力。或者叫做量咧只會更加多啦，咁同埋咧價錢越嚟越平啦，我覺得會更加吸引多人用嘅，因為以前用嗰啲 token 咧越嚟越貴即係貴嘅都可能做一件事都幾蚊，而家咧幾毫子都唔使，咁所以咧越用越多，變相咧用多過之前都未定，就係咁啦。咁大致上咧小伙子而家點即係有啲咩包含喺裏面都睇到啦，咁亦都知道佢係賣緊呢個晶片啦。咁最主要咧睇翻佢嗰個過往價格走勢啦，咁下條片咧。再同大家分析分享啦，都係嗰句啦，不像有投資建純個人分享俾大家睇下呢集，都係小弟咧喜歡之選嘅，而呢集喜歡之選咧都有唔同嘅分析介紹啦。咁如果想睇
輕鬆少少嘅睇上集啦，下集咧就係呢個會員付費嘅，咁啊同埋咧而家做緊4折，咁啊曲咧就話如果你想要曲咧就歡迎咧email 小弟啦，名額咧都唔多啦，得8位。咁如果想免費得到PDF 同埋影片資訊咧，歡迎大家咧入呢個位置去翻呢個 B 鞋，跟住咧打翻 email 咧就會收到噶啦嚇，全免費的嚇，想付費都可以嘅嚇，支持小弟支持你自己。咁大致上咁啦，下條影片咧再同大家咧睇埋 PDF，原來 PDF3同埋呢一啲我覺得好啲嘅入貨位，而家唔好入啦，我覺得啊。下條影片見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有啲咩咧就訂閱咗，跟住咧再 email 小弟啦，下條片見，拜。